嘿，大家好啊！咁呢10月份第二個我哋嘅 Two Podcast 啦，工具箱講座呢又開始啦。咁所以呢，大家可以睇下今次呢嗰個主題就係預防工作時滑倒絆倒嘅。咁呢，記住呢，大家呢就喺聽呢一個嘅工具箱講座嘅時候呢，咁啊請大家唔好行開啦，由頭聽到落尾。聽完之後呢，仲有呢就幫手答翻3個問題啦。咁啊填翻你嘅全名。跟住簽翻名之後呢，記住呢，最後要撳翻 submit，如果咪就收唔到你哋有訓練嘅記錄噶啦。咁所以大家要完成晒成個程序嘅。哇，咁而家開始啦，咁呢，就想同大家講翻啦。咁喺工作裏邊呢，周不時呢都好容易呢就滑倒絆倒。大家都知道呢個數字呢，原來呢喺勞工處嘅數字呢，滑倒絆倒呢個數字都唔細嘅咋嚇，咁啊比較犀利嘅嚇。咁所以呢。早排呢，你見到我上個月啦，咁我亦都喺個 WhatsApp 度分享俾大家啦。咁啊，大家如果有留意呢，就係話喺工作嘅時候呢，就會留意下，就喺天雨啦，因為譬如打颱風啦，又上個月呢，都啲雨水又比較犀利啦，咁啊雨天又多啦，咁呢，好容易呢，喺你工作嘅範圍呢，特別容易好濕滑嘅地方做嘢嘅時候呢，特別容易絆倒同埋滑倒，咁所以大家要緊記就係要留意啦。咁所以大家要聽一聽啦。咁今日一個主題咧就非常之好啦，就講翻點樣喺工作裏邊咧，即係留意一下你哋喺工作裏邊咧特別容易咧會有一個事故嘅出現嘅。咁咧你哋會睇下啦。咁其實咧喺工作間裏邊咧，你哋咧有時咧都會可能咧會都會好容易咧都容易會滑倒絆倒嘅。咁咧有陣時咧甚至都係講緊咧呢啲意外咧都特別係容易咧係即係發生嘅嚇。咁所以點樣去防範咧？其實咧呢度咧咁啊，亦都有一啲嘅方法啦，都俾大家睇嘅。咁咧首先咧，佢呢度講咧有5個方法啦。咁邊5個方法咧？咁你可以睇睇啦。咁我哋由第一咁啊睇到第5啦嚇。第一個方法咧就係講個照明啦。咁你工作嘅地方究竟足唔足夠照明，導致到你哋可以睇清楚啦，唔會有嘢棘親你哋啦嚇。咁會唔會有啲地方嘅時候，可能有啲地方啊照明不足或者唔夠時候，會唔會你哋帶定一啲嘅照明工具啊、燈啊、電筒啊嗰樣嘢呢？嚇？甚至咧喺工作間裏邊呢，會唔會咧係換翻啲比較強少少嘅足夠即係光嘅環境俾你去工作咧嚇？咁同埋咧有啲叫障礙物喎，第二樣嘢嚇。咁你有冇留意下你哋擺放嘅時候，點解我哋喺早嗰幾講咧就講過咧有啲叫做我哋叫做整理啊、整潔啊、5S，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咁呢樣嘢就係講緊啊，我哋有冇將一啲物料咧要擺放翻好佢啦？用完之後啦，有冇冇周地排啦？會唔會真係電線捲翻起佢啦？唔會棘到人啦咁樣嘅。咁呢啲咧都好緊要嘅喎。咁同埋咧做完嘢咧，有啲可能即棄嘅垃圾咧，會唔會都要有冇一個儲存嘅地方咧？有冇要揾翻個袋入翻好佢咧，擺好佢咧，就唔好將啲垃圾周圍擺咧嚇。咁所以咧呢啲咧都好緊要，嗰個叫障礙物啦。咁我哋咧每時每刻咧，可能我哋做嘢嘅工作間咧，我哋由 A 點去 B 點嘅時候咧，嗰條通道咧究竟有冇啲障礙物阻我哋？我哋包括我哋運送嘅物料啦，我哋行經過嗰條路嘅時候，有冇啲物料係阻住我哋啦，導致到我哋咧滑倒絆倒嘅？咁呢啲都要留意嘅喎。第三就係講個地板啦，積水咧都會導致到咧嗰個風險咧會增加嘅。咁如果積水，再加上可能你工程上邊可能有啲油脂啊，可能用完啲滑油咧，加埋啲水嗰度喺地下咧，就變咗咧就好高危啦。咁所以咧，大家就要留意一下，究竟地下咧有冇積水啦，有冇清理好佢啦？可能會唔會揾個掃把或者揾啲揾啲嘢吸咗啲水佢啦嚇，掃走啲水佢啦嚇，咁去做呢樣嘢啦。咁如果太大單水，會唔會好似呢幅圖咁圍一圍封佢啦？揾啲嘢嚇，整啲警告牌話俾人聽有積水啦，小心地滑啦，呢啲咁嘅情況咧嚇。咁第四樣嘢咧就講緊個清潔同埋維修啦。喺清潔維修裏邊咧，其實咧我哋咧喺工場裏邊咧，其實我哋巡查嘅時候都好多時都會留意到呢樣嘢嘅，包括咧我哋都要睇下
啲同事啦，做嘢嘅時候啦，即係個整齊度啦，同埋有冇一啲嘅有冇清潔嘅時候有冇令到個地下會乾爽翻啦？做完啲嘢啊，會執翻啲嘢啊咁樣嘅，啲物料會唔會周圍擺啊？甚至可能有時咧，可能做一啲嘅裝修嘅嘢啦嚇，可能裝修工作，可能鑿爛咗個地下嘅。咁鑿爛咗我哋點咧？有冇鑿爛咗？最緊要就係有冇圍封係啦。你工作嘅位置有冇圍封，同埋有冇清理翻彈咗出嚟嘅碎片啊，或者嗰啲我哋叫做建築嘅廢料啊，有冇立刻去清除翻佢啊？冇彈到周圍係啦。可能啲碎石冇睇少啲碎石喎。咁啲碎石咧，其實咧你彈咗出嚟咧，你唔小心踩好容易拗柴嘅喎。如果你隻大粒少少嗰啲碎石咧，你睇唔到，你踩咗上去咧，硬隻腳咧都有機會拗柴。咁所以大家都要留意下喺工地上面做嘢咧，大家要望實嘅地下啦，唔好咁快，唔好咁心急啦。行嘅時候要睇清楚個路究竟係咪俾你行㗎啦，一條路嚇。如果唔係唔適合行，就有冇一條更適合嘅路俾你行啦，安全嘅通道俾你去行咧，去使用咧。咁呢啲你都要留意。自己去真係要去緊張，去睇一睇啦嚇，就唔好夾硬係去冒風險啦，去揀一啲捷徑去行啦。咁好多時冒風險咧，揀捷徑去行咧，好多時都會好容易出事同埋受傷嘅。咁所以大家咧就要唔好掉以輕心啦，就要小心啲啦。咁另外講個防滑嘅安全鞋啦，咁開工嘅時候有冇着住一啲防滑嘅安全鞋咧？係啦，咁咧呢啲防滑安全鞋咧，其實喺某個程度嚟講咧，其實就係非常都有效嘅嚇。咁當然啦，你話喂如果我有啲油性嘅嘢喺地下，咁係咪都係防滑啦？咁其實嗰個效果咧就一定係會差咗嘅嚇。咁唔寫包單係100%，係講緊一般性，可能你唔係好似頭先我講咁特別嘅情況。如果你滲咗啲油喺地下咧，其實咩鞋都死嘅嚇，即係都會蝕嚇。咁亦都要留意一下啦。咁你個防滑意思即係可能喺工地上啲沙石啊嗰啲咧，啲泥啊咁嗰啲咧都可以減低一啲嘅防滑，可能比一啲普通嘅安全鞋咧係好啲嘅嚇。咁所以咧喺呢5點裏邊咧，其實大家都可以參考一下喺工地裏邊咧，如果點樣去預防工作間滑到半途，大家可以嘗試用呢啲方法，可以減低大家係避免喺一啲工地上邊滑倒同埋半途。好啦，咁咧大家都今日咧就係我講就講咁多啦。咁記住咧嗱，講完之後咧，留意下咧，即係喺 WhatsApp 裏邊都有一個叫作坊啦，咁亦都俾大家去入去咧，就去答3條問題嘅。咁記住啦，答完3條問題之後咧，記住大家咧要填翻你嘅全名啦，之後咧仲要簽翻個名嘅嚇，咁再撳翻個 submit 掣係啦，即係嗰個叫提交掣啦。咁我哋先收到你嗰個訓練嘅記錄嘅。咁大家咧記住咧做好晒呢啲步驟，咁方可先至離開啦嚇。咁好啦，咁啊今日嘅時間係喺呢度啦。咁唔該晒大家啦。咁多謝大家，拜拜。